大家好，我係雞柳。咁而家就係我哋嘅朝早5點鐘。咁我哋呢個天都未光。咁今日係6月13號，我哋要出去搶陀螺。咁我哋要搶嘅就係我哋今次嘅新陀螺啦，腕龍邊擊，唔記得咗。咁就係我哋而家去揾我哋嘅神秘嘉賓，終於有神秘嘉賓，跟住就一齊去沙田搶呢一個新嘅陀螺。OK，let's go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就同我哋嘅神秘嘉賓行咗去火車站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雞扒。OK，let's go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返到嚟我哋嘅拍片室啦。咁就想講喺沙田嗰邊排隊係真係勁多人，係接近有300幾、200幾、290幾、300幾個人。咁我哋就超級早起身啦。咁我哋就同雞扒係喺第71、72、73籌，差唔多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嗰時候係仲見到有可能有蒼龍突擊啊、時鐘啊，然之後有獨角獸啊、抽手包嗰啲賣。咁喺我哋排咗7個鐘，我哋足足排咗7個鐘啦嘅時候，去到我哋嗰個時候係到入場真係可以買嘅時候咧，係已經冇乜款噶啦。咁都好少啦，但係我哋都係每一款都買咗一隻。係咁，我哋嘅陀螺就有，咁就係首先有我哋嘅三角龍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其實都算買得幾多嘅。咁有我哋嘅呢個戰狼狩獵啦，跟住有呢個犀牛啦。咁之後有呢個抽巴抽呢個01大獎嘅呢一個飛龍啦，咁就有鳳凰啦。呢個鳳凰我打咗幾局噶啦，所以面開始有少少甩咗啲顏料啦。跟住仲有我哋嘅呢一個啦，呢個法老王呢一個白色嘅都係抽嘅，唔同顏色。咁當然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嘅腕龍邊擊，我哋係搶到嘅。跟住額外我哋係周圍行揾到一盒龍王閃擊，所以我哋而家就係要嚟開我哋嘅呢一個腕龍邊擊。咁我最唔想要嘅就係金色，我最想要係黑色同埋原色。我覺得其實金色有啲太浮誇啦，我係比較中意原色，黑色都可以接受。咁我哋就即刻嚟開啦。好，咁最令人期待嘅部分嚟啦，我哋睇唔睇張卡？睇，張卡係03係黑色，都可以接受黑色係。好，就即刻查出嚟啦。好，我哋炒出嚟啦！呢一個腕龍超級型黑色係，突然間有啲愛上咗佢啦。咁我哋組裝呢個好，我哋嘅第一日搶陀螺嘅日子，第一次就係成功嘅搶到我哋嘅腕龍邊擊。咁我哋就即刻去實測一下啦 ，Go！
樣玩落去，我哋嘅玩龍邊擊嘅防禦力同埋持久力就真係非常嘅高啦。咁加埋嘅爆發力都係一時時有啦，就好似我哋啱啱嘅對戰咁，一時時都可以將人哋天馬暴擊直接打入兩分區。記得要訂閱、按讚。